歡迎大家收睇 Michelle Channel。咁今堂咧就會講一講點樣糾正個股骨前傾嘅問題嘅。咁呢一堂點解我有呢一個諗法咧？就係話説我前幾日同我同事傾偈啦，咁佢就話佢自己有個大肚腩喎，佢就誤以為自己有大肚腩，應該咁講。跟住之後咧，佢個出面個物理治療師咧就發現，喂，原來佢係股骨前傾，而並非係大肚腩嘅。咁所以就今堂咧，我就想做一個好簡單15分鐘嘅介紹咧，點樣糾正個股骨前傾啦。第一個問題，同埋第二咧，好多時候返工嘅同事咧嘅朋友咧係會內旋啊，即係寒背。咁今堂亦都會做一個點樣糾正返個內旋嘅問題嘅。咁好，首先咧就做返個簡單糾正個股骨前傾嘅問題先啦。嗱，首先要點樣睇下自己有冇股骨前傾嘅問題咧？通常股骨前傾咧，你就真係以為自己有個大肚腩，同埋有個翹屁股嘅，成一個 S 字形嘅。你見到而家係揀扭出嚟嘅 S 字形，咁其實呢一個咧就係一個股骨前傾嘅一個例子啦。加埋如果咁樣內旋嘅寒背啦，咁應該正確嘅動作咧，即係正確嘅站姿咧，就係你個耳仔、膊頭、盤骨同埋你個腳眼咧係要成一直線嘅。股骨前傾咧就係有個肚仔凸咗出嚟啦，屁股翹咗出嚟啦，同埋你個膊頭通常都會內旋嘅。咁我哋要糾正翻咧，打翻開個膊頭，跟住將呢一度股骨前傾咧，就係因為你平時可能坐得多啦，跟住導致你個大髀內側呢個筋咧比較緊，所以今堂咧就會做翻啲動作咧。首先要拉翻鬆你個大髀內側條筋，跟住呢一個肚仔凸咗出嚟噶嘛。其實佢而家如果我後面有埲牆咧，你擺個拳頭喺後邊咧，成個拳頭可能插到入去嘅。咁我哋要將翻呢個後面個腰仔咧，去翻 neutral spine 壓翻後。所以第二個動作咧就會係同你做翻壓後呢一個腰啦，跟住第三咧就會打翻開個 shoulder chest 嘅，咁就係改善呢個寒背嘅問題。今日想糾正3樣嘢嘅。咁好，首先咧我就講咗話要將你呢一個大髀呢條筋咧拉翻鬆，因為呢一度緊得滯，佢先至唔識得放翻鬆，就變翻 neutral spine 嘅。咁呢個動作點樣糾正咧？其實好簡單嘅啫。咁首先將左腳咧戙高啦，跟住右腳咧就跪喺度。咁我哋有呢個動作咧，吸氣呼氣，輕輕，其實所有動作都係好細微嘅啫，輕輕向前，呼氣向前，向前，向前，應該 feel 到咧，大髀呢個位會有個好強烈嘅拉伸嘅。我哋喺度停留6個呼吸。呼氣放鬆。每一組動作咧，停留起碼6個呼吸，同埋每次做3組。好啦，我哋準備做第2組啦。吸氣，呼氣，成個人慢慢向前沉低，即係你個 hip 記住保持 square hip， 而你要 feel 到咧，大髀呢個內側要有拉扯嘅。喺度停留6個呼吸。呼氣放鬆，去返至中呢個位先，唞一唞。我哋準備進入第3組啦。吸氣，呼氣，慢慢向前沉，直至你 feel 到大髀內側呢個位有拉扯感嘅。
人呢保持至中嘅。呼氣放鬆，我哋調翻轉個動作啦。左腳收起，右腳動高。由呢一個位咧，同頭先個動作一樣啦。首先保持 square hip， 我哋吸氣，呼氣慢慢向前沉低，直至你內側呢個位咧係有拉扯感嘅。上身咧保持直嘅。呼氣放鬆，去返至中。我哋準備啦，做第二組嘅動作。吸氣，呼氣，慢慢向前沉低，直到大髀內側有拉扯。呼氣放鬆，唞一唞，做第三組啦。右腳動高 ，square hip， 兩個屁股喺至中，吸氣，呼氣，人向前沉低。呼氣放鬆，跟住我哋進入第二個動作啦。就頭先話咧，要將個腰向前拗嘅動作咧，要撳翻去翻至中。咁呢個動作咧，其實要成個人瞓喺個席度嘅。咁首先咧，就瞓咗喺度之後啦。咁我哋將個腰咧貼實個席度。咁點樣協助個腰貼實個脊咧？咁首先我哋動高我哋右腳 point 咗上嚟先。咁呢個動作咧，其實個後腰咧，腰脊呢個位咧，其實自然拍咗落咗地度嘅。咁我哋由呢個動作咧，保持6個呼吸。而我哋要感受下個腰背咧，完完全全貼實咗個脊嘅感覺嘅。呼氣放鬆，調翻轉另外一隻腳，扣住隻腳，左腳又係拍翻嚟心口度啦，隻腳跟住腰咧就感受貼住個脊度嘅，喺度停留6個呼吸。呼氣放鬆，做埋另外一邊。吸氣，呼氣，右腳拍埋嚟心口，而後邊個腰咧就貼實個脊嘅。放返右腳，吸氣，呼氣，左腳拍過嚟心口嗰度，保持6個呼吸。
好，做埋第3組，做右腳啦。右腳拍過嚟心口，而家感受下腰咧貼住脊嘅感覺。做埋另外一邊。呼氣放鬆。而家咧，我哋做一個簡單嘅 bridge pose，亦都係糾正翻咧個腰係要直嘅，而唔係個肚仔向前，個屁股後傾嘅。雙手擺喺脊度，我哋吸氣，慢慢一節一節咁樣上翻我哋嗰個屁股向上嘅。由呢一度屁股慢慢上，慢慢上。跟住我個後腰咧，一揩一揩一揩咁樣向上，向上，去到置頂咧停低。嗱，千祈咧唔好咁樣咬到 over arch 咁樣嘅，我係要個 neutral 直嘅。隻腳踩實，我哋停留5個呼吸。呢一個位發力嘅，其實係想頂翻個 hip 上嚟。後呼氣放鬆，又係一揩一揩咁樣落啦。後腰一揩一揩，慢慢由上至下落翻嚟嘅。好，咁為之一組，我哋準備進入第2組啦。吸氣上，又係一揩一揩咁上。屁股上，下盤骨慢慢上，直接上到背脊呢個位咧，去到盡頭啦。我哋踩實隻腳，將手撳實，停留5個呼吸。呼氣放鬆，又一揩一揩咁落翻嚟。好，準備進入第3組啦。我哋吸氣，慢慢上，由盤骨上，下腰，一揩一揩慢慢上返嚟。繼續保持正常呼吸，喺度停留。今次6個呼吸啦。呢度保持一直線嘅，唔好 over arch。踩實對腳。呼氣放鬆，又一揩一揩咁落返嚟，一揩一揩放返落嚟個脊度。好，非常好，我哋坐返喺身先。咁第3組嘅動作咧，頭先講過話想開返個 chest 嘅。咁首先咧，我攞2個瑜伽磚過嚟先。嗱，呢2個瑜伽磚咧，其實有咩幫助咧？其實如果你喺埲牆度都可以做嘅，咁我通常咧就會因為呢個動作想打返開個 chest 嘅。咁呢一度咧，雙手就擺喺個磚上面啦。如果冇磚嘅話咧，其實想像呢度嘅埲牆咧，其實壓返個人向前咧，咁就得㗎喇。因為呢一個係想咬返開個 chest 嘅。咁我就因為示範，我用2個磚啦。咁首先咧，將雙手擺喺度，跟住成個人咧向下壓。咁我頭咧，其實而家喺個磚嘅下邊嘅，喺度停留6個呼吸。你 feel 到而家打返開個 chest，個手臂啊，個胸口全部都拉緊嘅，都係會有個拉扯感覺。好，呼氣放鬆，
唞一陣咧，我要進入第二組㗎啦。雙手擺喺個磚度啦，跟住吸氣，呼氣，人向下沉低啦。而家如果想難度高啲咧，動高啲對腳，再落低，呼氣，再沉低。呼氣放鬆，上返嚟，繼續努力進入準備最後嘅第三組啦。雙手擺喺磚度，吸氣，呼氣，人向下沉低。呼氣放鬆。嗱，咁今堂咧就好快咁同大家過咗點樣糾正個股骨前傾啦，同埋點樣打翻開個 chest 嘅，即係改善個寒內旋或者寒背嘅動作啦。咁大家記住努力練習啦，因為股骨前傾咧其實好喺返工嘅人群當中都好普遍嘅。咁所以呢組動作啦，拉翻鬆個大髀呢個位啦，跟住之後將後腰咧拗翻正，唔好再向前拗，向翻 neutral spine 同埋打翻開個 chest 咧。其實呢幾組動作咧，如果真係有呢個問題咧，其實必須要做嘅。咁希望大家努力練習。咁我下堂再見大家啦，拜拜，多謝收睇。